好啦，其實咧嚟到呢個時間咧就係2026年嘅7月19號嚇，咁咧就心血來潮，突然間咁啊想講下呢個世界盃嘅情況嘅。咁咧就係聽朝20號凌晨3點世界盃總決賽啊，西班牙對呢個阿根廷嘅。咁咧就係雖然我冇乜點睇波啦，咁但係憑直覺咧，我有時諗啲嘢都幾準嘅，就好多時都唔好話講估中結果啦，咁都係因為我今屆咧就冇上一屆買得咁多嘅，我今屆就係買咗2000蚊到。咁一開波決賽組合咧，佢就講過啦，就係呢個葡萄牙、英格蘭、西班牙咁啊。其實一開波嘅時間我就係唔要，我首先劃死就係呢個阿根廷嘅。咁法國咧都係去到半路8強之前16強嗰時先再落翻加翻呢個阿根廷同埋法國落去。咁當然啦，買咗2000零蚊收翻幾百蚊。今屆世界盃嚟講，暫時一定係輸緊㗎啦。其實講翻轉頭咧，我係少少睇去到4強嘅時間，我開始咧轉態啊，即係做咗衰仔就少少轉咗就捧呢個阿根廷。我覺得呢隊波咧其實有少少越強越強嘅，係啊。無論你點講到，加上你話有 FIFA 嘅保送咧，呢個嘢我都贊成嘅，係啊，一定有。咁但係有時好多時冠軍都係符符碌碌㗎啦，冠軍一定唔係實力最強嘅。咁但係佢未必實力唔強，係可能係好強嘅，深不見底。我覺得係因為佢係你入佢就入，你唔入佢就唔入嚇，食住你咁樣嘅格局。我覺得阿根廷嘅波就係咁樣嘅，係啊。咁其實講真句，嚟到呢一場波，我感覺上咧夜晚想攞呢個世界盃。美斯同樣都我諗唔會讓步嘅，因為佢今屆可能係最後一屆啊嘛，所以一定搏到盡㗎啦，一定係要攞威㗎啦嚇。咁你話有冇做波？其實做波咧就好容易做嘅，只要係買通嗰個球證咧，咁球證可以罰12碼㗎嘛，咁啊可以扭轉局勢咯。所以咧做波有幾種方法嘅。買通球證或者係其中一隊波咧買通幾個球員唔肯去上場嗰個有啲挪威嗰場波咧就最大疑點嘅。挪威嗰場2對1就冇交波嗰個情況嗰場波咧就好大疑點嘅。挪威本身都有機會噶嘛，唔係咁差噶嘛，就咁樣輸咗俾英格蘭啦。咁我諗球迷都係希望可以有個公正嘅賽事結果咁樣嘅。咁今屆咧就係即係我哋係經歷過98世界盃0-3巴西對呢個法國咧輸0-3嗰次咧，哇！成隊波嗰啲咧睇晒嗰啲樣，咁其實咧就思考咧就有啲懷疑，就係話有幾個講法啦，就係巴西啲球員咧朗拿度嗰班咧就屋企人俾人要挾啦所以就唔可以咩嘅。咁另一個講法就係佢哋係收咗錢嘅，咁幾種講法嘅。或者係買通嗰幾個球員咁98年嗰屆嘅世界盃係最冤嘅，咁咧就係雖然法國係後尾都強斯伊拉攞冠軍，咁但係好奇怪嘅，其實就好奇怪嘅，係啊，真係好奇怪嘅。咁但係所以之後咧，我哋都唔係好信，一路都係覺得呢個世界盃咧其實係即係唔好咁信嗰個輸贏嘅問題咯，因為好多時90分鐘咧和親就輸死人咯咁呢場波咧，阿根廷對呢個西班牙，我就買咗咧，就係我感覺上最大嘅波膽，最大嘅波膽可能就係3-1、1-3大家可以參考。咁另外1-1，稍稍睇高呢個感覺上西班牙都會有波入嘅0-2、1-2咁可能係1-2咁樣咯，稍稍睇高呢個阿根廷。我覺得呢隊波係越強越強嘅，係啊！大家諗翻轉頭就真係我都睇漏眼。咁加上即係正如開波嘅時間就係覺得冇冧莊啊嘛，咁但係數據用嚟破嘅喎，係有機會破數據，我覺得係美斯球王始終都係球王啊！今屆佢攞埋嘅話咧，攞2屆世界盃嘅話咧，真係經典啦，就唔係咁易，我相信。所以咧去到盡㗎啦，同埋場波我覺得未必會好好睇嘅，應該係大家好穩陣嗰隻。西班牙又唔係咁易失波，咁阿根廷亦都去到防守，所以
坦白講，佢0-0、1-1都有機會。我冇買0-0啊，但係0-0都係有機會嘅，都係有機會嘅。因為有時去到世界盃真係要打得好穩，就係好小心嘅。總之上半場一定係0-0㗎啦，我嘅睇法係咁買少啲啦。係波真係好彩今屆咧我都守得到，就冇賭得咁大。上屆又買得多咗，今屆咧就買咗2000零蚊嘅啫，咁收翻幾百蚊嚇。如果世界盃嚟計啊，暫時都係輸緊千幾蚊嘅啫，係。